當你覺得俾時間追住走，其實只係唔記得咗返屋企嘅路。奇蹟課程話俾我哋知，聖靈將時間視為解除我哋對時間需求嘅路徑。聽落去矛盾咩？就好似用梯爬上屋頂，然後踢走個梯咁。幾時係最好嘅時刻？答案就係而家，因為而家係最貼近永恆嘅時刻。永恆唔係好長好長嘅時間，而係冇時間嘅狀態。當我哋完全咁喺當下，唔俾過去拖住，唔俾未來拉住，我哋就最接近嗰個超越時間嘅實相。每一個而家都係一扇通向永恆嘅門。當你覺得匆忙嗰陣，試下做一個深呼吸，溫柔咁將注意力帶返而家。每一次咁樣嘅回歸，都係一個小小嘅救贖。你會發現喺呢啲微小嘅片刻裏邊，時間好似慢咗落嚟，內心嘅空間大咗，愛嘅可能性亦都打開咗。唔需要特別嘅場合，唔需要完美嘅條件，只需要你願意喺呢一刻同嗰個超越時間嘅真實相遇。